好，咁大家好，咁嚟到我隨時開波嘅第一集啦。咁我哋就睇下大家會開到啲咩。好，咁我撳一撳周邊，有啲日升嘅。我呢個碌過睇下咩嚟啦。係一張螺絲雷朵。咁我未抽過，因為呢個係我嘅小將。所以其實基本上我都未用過小將，咁所以就唔好話好廢啦。入圖鑑啦吓，好，跟住呢就唔好俾佢停落嚟啦，我哋開第二包，咁都係我隨機碌幾下揀嘅啫。又係啦，一張閃卡，咁就係鬼碰水井面具，同埋我咁啱亦都達成咗圖鑑得25張啦。好，今日晚嘅圖鑑，呢個第一集嘅時間就差唔多啦，咁。拜拜。